Hi，大家好，我係 S 歡迎翻到嚟我嘅頻道啦。今日終於翻咗深圳呢邊去做一啲嘢，咁而我今次嘅目的咧，就係會去呢個南山嗰邊配眼鏡，但係首先咧就要醫咗肚先。而家咧嚟到南山站嘅附近喺 B1 出口，我嘅目標咧就係呢個雪飄香東北鐵鍋燉啊！咁啊，大家見到我睇住個地圖啦，因為根本都唔知喺邊個位，亦都我好希望我自己冇行錯路。附近咧都有啲，睇下大家啱唔啱食咧，都有啲嘢食嘅，其實好近啊！原來我哋係即係如果大家要去呢間嘢嘅話咧，就係 B1 出口，直接直行就到啦。咁我哋攞咗飛先。喂，而家因為已經係夜晚6點5啦，咁所以咧就等4張台，而且佢仲要啱啱開始喎。咁就等下次呢個機會啦。咁而家咧就睇下其他地方有啲乜嘢食。咁我行前少少咧，其實呢度都有啲潮汕嘅牛火鍋啦，嗰啲應該食過啩，唔知啊。咁啊，烤肉啦，亦都有燒雞啦。依家咧，我哋行下行下咧，就決定呢間鮮料燒雞啊。啱啱咧就點咗呢個燒雞拼排骨啦，跟住高壓鍋原味大生蠔，跟住茄子、豆角、資料，下面係嗰啲乜鬼茶水費啊，同埋呢個紙巾費咁樣咯。咁其實佢美團咧都有2人餐嘅，咁2人餐咧就113蚊，咁就冇呢個咁樣嘅燒雞拼排骨，淨係得燒雞同埋一個臘味飯咁樣嘅啫。咁啊睇大家嘅需要。美团收银自动接单，刚刚为您接到新美团外卖订单。超大份，試咗個雞先，一隻髀，佢即叫即燒啊！掉咗落杯茶，好熱啊下度。跟住咧，佢個皮咧，睇下佢脆唔脆。佢咧似係蜜汁燒雞，個皮咧脆嘅。大家可以睇下裡面啲肉，我睇下搣下少少，睇下會唔會有汁。好腍啊，好腍。呢個髀位咧，其實都比較腍，同埋咧，我哋見到好多油光喺度，慳陣先，真係好熱啊！熱到咧根本隻手都攞唔起。試下呢個排骨，微信收款咁呢個美味元。咯，好香炭燒嘅味道啊！同埋咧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啲肉咧係腍，嚿雞應該開始凍，可以試翻嚿雞嗰啲肉。頭先你搣咗少少。
啲汁啊，個皮冇油嘅，但係啲肉嘅汁油光好正。而家試下啲好肥滿啊！佢有滑沙皮豉油配翻俾大家。都好鮮。哇！新天地。哦，呢度閂咗門喎。咁關閉時段，咁我哋就7點半後要走後門。而呢個後門嘅位置咧，就係需要轉左，跟住之後就再轉右。總之一個重點就係圍住呢棟大廈嚟行。咁去到嗰個轉右之後咧，大家就會見到右手邊有個銀行，喺過馬路嘅段落嗰個位置咧轉右，咁就會有個黑色嘅閘口咧，自動門嚟嘅，可以自己入翻個小區裏面。之後咧就直行去到一笪地方咧，咁就會見到有架 lift， 咁而呢個 lift 咧，其實就唔係去到上面我哋需要去到17樓嗰個地方嘅，而呢個 lift 咧，其實只係去到4樓，但係因為嗰個叔叔咧就話喺2樓有得轉 lift， 所以我哋就只行咗入去啦。最後當然係行錯路啦，我放9倍速俾大家睇下，究竟我哋行咗一個幾黑嘅地方，而呢個地方咧其實係銀行嚟。所以咧，大家見到第一對門嘅時候咧，就千祈唔好入去，一路直行，轉翻右手邊咧，就會見到個後門。而呢個後門咧，係大大隻字喺上面寫住警務室3隻字㗎。哇！眼鏡啊！我嚟多次啊！唔係，都好多選擇喎。好多選擇。哇！呢度好貴。好重啊！呢個。呢個係細啲嘅。好多選擇。咦？你哋福田哥係有啲？呢個都幾靚。呢度櫃桶裏面仲有一陣。左，這邊左右下左下左。係紫外線強咧，你變得就深啲，淺啲咧變得淺啲。同埋天氣乾燥都會深啲喎。佢最緊要一點就係有紫外線，但係你翻室內咧冇紫外線咧，佢就好翻少少啦，慢慢係啊，慢慢變翻去。因為我嗰時揀啡色咧，係就係曾經試過係轉啊，即係好似佢咁樣，我係黑色，跟住因為你一入隧道嗰啲咧，佢唔會即刻變翻噶嘛，嗰下我頭暈咯。就係你唔想畫太深嘅咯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可以啊，就變翻啡色咯。呢隻咧打完隻頭。就佢而家喺個度數嘛，因為佢個度數屬於電做嘅，你散光係超㗎嘛，加埋你有200幾度，散光咧有200幾度，佢屬於電做嘅，再成到做緊可能2500都唔使。呢個係比較標準嘅，仲有呢隻係最薄㗎啦，就係呢個系列裡面最薄㗎啦。哦，即係呢個係加埋即係佢只不過加埋個框咁樣，係就有呢個價錢啦。咁即係呢個就唔好計㗎啦。呢個唔關事嘅係咪啊？呢個另外一個係國產嘅唔一樣嘛。哦，唔關事嘅，即係其實而家呢一個打折頭嘅價錢係應經包埋藍光，包埋呢個變色，跟住再加埋超薄，係，哦，加全部冚唪唥加埋㗎，冚唪唥加埋，就係呢個框冇加啫。哦，嚇死我！我以為呢個加嗰個再加呢個。咁係呢個片。哇！好。冇咩問題㗎，但係我哋自己帶動唔好咁搞下。The other day,